冇冇影圖。我開先啦。哇！你咬落沙。未晒喎，呢支牛沙嚟㗎雞。係喎。雞都有。第二包。都係大卡，第三包。哇！閃閃閃。第四包。第五包。閃喎。少，唔係喎。密集大隻，唔搞嘢啊！派的三文治。唔知第幾包。你要小孩嘅要咩盒燒靚啊？呢個係星灰。有冇啊？棄牌區攞5張寶可夢卡，俾對手看過之後放回牌重洗。冇險嘅。裁判佢喎，4張嘅啫喎，裁判係4張㗎。係啊，我應該會用 EDCG 同埋呢個，我見到有閃，好似 AR 嚟㗎，唔係喎。呢個閃？咦？陸地水母。有咩用啊？若這隻寶可夢沒有附加能量，則這隻撤退。哦，即係撤退唔使錢。即係我會再講下，跟住就可以撤退，唔使能量。哇 ！EX。話原來應該18件，應該4件。都冇。又係8級，哇！好多8級啊雞。咦唔係喎。響嘅火爆手。有張 AR。幾靚喎。係咪寵物專家嚟？點解抽火啊？因為我都唔知。又係三文治，都肚餓雞。一定係。唔使曬嘅，雪秋魚、田野水母、火球樹。都係白卡。抽中間嗰隻叫。亦都不過係 G 海星星。冇啊，冇特別。我連睇都唔睇啊！你中天風啊嘛？白卡都有經驗㗎大佬，你想唔想我白卡隊得未啊？咁我要打下先先啊！冇。啲咩嚟㗎？阿響的冒險新野白。從自己嘅牌庫選擇阿響嘅寶可夢與基本火能量。好圖畫喎呢度。係啊。你真係附咗個點？我想睇嘛。呢個擺到明就係同火球鼠，即係佢隻火爆最多3張嘅卡啦，最多可以換4張咁多球。火球鼠咧，火爆手要用3個能量。有閃喎。閃。樹材怪。開暴龍。暴利龍。暴利龍插頭。幾靚喎！哇啦恐慌，將自己牌庫上方7張卡丟棄，造成其中小孩嘅寶可夢嘅張數成70點上下。哇！即係490，即係一定要掉7張。但一定有小孩嘅寶可夢。啱啱嗰條係小孩嘅寶可夢。唔係喎，強姦性一定要掉7張。你好少張。哇！嗱，有張勾啦。勾啫嘛，冇兩嗰張，我覺得咁靚，唔想開到。好啊。都係冇錢㗎呢一包。謝米有用呢轉。咦？正常圖。Hello。冇特別。仲唔到嘅啱。係唔值錢。我抽。呢張有用喎，我見到又係。你有冇睇？都係白卡。白卡啲喎，是格雞。唔通我哋係非洲黑手？咩非洲雞？好靚啊！哇！SRL，幾靚幾靚喎不過。呢張冇錢啊！竹蘭幾靚。只要這隻寶可夢在場上，自己的竹蘭嘅寶可夢使用嘅招式，對手戰鬥寶可夢所造成嘅傷害加30點。哇！好有用喎！佢唔係戰鬥場喎，係場上面喎，咁即係擺佢喺度就得咯。竹蘭嘅霸氣。雞吧，又有閃喎。閃。你主先嚟喎。嚟啦吧！哇！貪心的雞啊！哇！嘅進化，佢講咩啊？在自己嘅回合從手擺使出這張卡，並完成進化時，即係只可以1次成局。可使用嘅時間啊，從自己嘅棄牌區選擇最多2張派牌嘅三文治。開咗派牌嘅三文治有咩？我啱啱冇睇。冇睇啊！緊要我哋翻工又收到你。咦？好似有張閃。哇 ！EX 呢個幾靚嘅。哇！就嚟抽完啦，都冇一張 ACR。閃！我哋最中意嗰個啊！OK，冇啦。真係有派牌嘅三文治，俾我講中咗。派牌嘅三文治咧，其實咧就係將自己寶可夢回復30個 HP。如果為派牌嘅寶可夢再100，哇！好絕喎呢個。其實呢個都幾變態。將這隻寶可夢身上附加嘅能量卡全部丟棄，對手嘅備戰區一隻寶可夢 EX 就會受到280點傷害，唔計抵抗力。Oh my god！又係打 EX，派牌好變態呢個，超變態。
超級變態。頭先如果嗰隻可以攞2張，即係補200血。我唔怪之有人玩牌拍咯。好啦，都係白卡。啊，係呢冇險。哇！得，最後5包啦，都係同一張 SR 嘅。冇嘅，真係冇嘅，真係冇嘅。咁多謝米嘅第3張謝米第4張。我都話，我哥都話佢抽咗4張。謝米有用㗎，呢住。哇！閃！唔係閃咁簡單，揾傳統係啦，我都話唔係閃咁簡單，睇邊就知。SR 喎，靚呢張靚。竹蘭嘅力量好重。擁有這張卡嘅竹蘭嘅寶可夢嘅最大 HP 加70，即係派拍就係補血，竹蘭就係加上稀血上限，再加傷害輸出。好啦，好閃冇。咁我冇乜小霞配套嘅，小霞冇喎。冇乜小霞配套。咦？咦？唔止係 S 咁簡單。有個閃喎，嚟啦我哋。哇！雞雞啊！ Oh my god！好靚。重度跳躍特性，若這張寶可夢在備戰區，則在自己嘅回合時可使用1次，將自己嘅牌庫下方1張卡丟棄，然後將這隻寶可夢身上附加嘅卡全部丟棄。嚇！唔係好明。要洗輪，但張相係幾靚嘅，張卡圖。我入最後一包啦，即係我哋有2張團。last 幸運之神會眷顧我咧？哇！啊！烈牛630好。啱啱俾錢。